西貢探朋友，順便梗係有一定要去萊德好食過呢個小菜啦。點樣小菜啊？哇！一嚟到睇下呢個冰鎮咕嚕肉啦，睇下幾多冰。哇！冰鎮咕嚕肉，萊德好啊！萊德好啊！呢個係非常之出色嘅，試唔試？西貢名物啊！呢個哇，個皮係脆啊，講真，脆㗎個皮。哇！有冇食？再咬多啖啊！哇哇，好好食！喂，唔好咁樣咯。哇，好好味。整個口，哇！呢個風食個頭。哇！呢個糖都好好食。晶瑩剔透，晶瑩剔透，剔透，剔透，剔透。呢個咪個心字。呢個又係好最愛，係啊，因為我好中意，亦都係最愛嘅呢個蛋黃雞翼。你睇下，正啊！放大個口先。哇！唔好放到我口咁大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哇，真係食多啲，食多啲，食多啲，食多啲。好，但係我都要食啊！哇，炒麵。呢個豉油炒麵咧，喺呢度嘅招牌菜，好香個蝦油嘅味。配翻咧呢個辣椒油，到到燶落嚟食。試食先嘅。睇先，好香。點啊？炒得啦，佢唔會好油膩咯。食落去啊！咁咧，啲麵咧都係好爽口嘅，好味喎。哇！配合埋個辣椒油，簡直係 perfect。我又要食啦，我唔打啦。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悶悶地咧嚟到西貢，有咩搞咧？好似前面好大嘅聲音喎。原來咧22號至到呢個26號就係西貢嘅天后誕。咦，天后誕有咩做咧？大家順過去前面睇。搭棚啊！我哋上咗去呢一個氣棚嘅上面啊，人生第一次去到呢個氣棚。佢聲要控，成日貪功，辜負佢嘅英雄。為咗安慰情懷，今年。頭先咧睇完好精彩嘅大戲之後咧，我哋咧落翻個棚之後，睇下呢邊，哇，有好多唔同嘅市集啦，又有一啲唔同嘅食物啦、精品啦，亦都有好多掃街嘅小食嘅。正啊，好熱鬧八卦下先。整㗎，佢個公仔，佢個吹波波糖啊！唔好打橫揸啊流啊！打橫揸，你見吹波波啊？係好受歡迎喎呢度，好多小朋友啊！嗰啲吹波糖啊，唔係吹波糖，好支糖仔10蚊，大公仔糖公仔又30蚊。你今日夠咗，買唔到添，收嗰檔。10
多啲嘢食，但係哇好多檔好似都收咗啦。係咯，可能落雨啊。係啊，因為剛剛落雨啊，哎呀！嗱，想嚟玩嘅啊，想嚟玩咧，可以早啲嚟玩啊，真係。寫個字，呢個真㗎，兩個都係菠蘿啊！好，有張記肉，花生糖，花生糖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！呢個一班山水瓜要食要食 ，Hebe 介紹一定要食。好美味啊，不得了！係啊，食到你哋。好好食喎，100蚊3串，咁大串抵上，一定要試下呢檔啊！呢檔，我係一個大鍋，食少，好過台灣啊！好台呢兩桶嘢都好台灣啊！芝士釀蟹蓋，喂鮮氣八寶咁嘅。有肉夾饃喎，係啊，有牛有豬。哇，好多嘢食。士林台灣腸，哇，好靚！好搞㗎啦，好搞㗎！好想冒住呢個肚痛嘅危險去試下咧，都係冇，聽日就要翻工啦嘛。小心打得好勁，打得好勁，啲水又哇！走啊！去！咁快，生日快樂！飲啊！呢個生日啊？天后咯，係咯，天后啱啊！啱啊！又飲啊！我呢個係 high 波溝呢個白蘭花茶，係咪啊？係。白蘭花茶係兩溝。哦，係啊！白蘭花茶係啊。私人醒嘅，唔係本來係單獨嘅，但係我哋提議佢咁樣試下，好唔好味咧？好味喎又，唔錯，大家又可以咁樣試下作下，係啦，就影一影呢個位，佢就喺呢度啊。你明白未啊？一杯茶一杯。正啊！飲埋個文子啤酒之後咧，就係咧，我哋今日就圓滿結束啦。咁大家記住咧，去到把握喺呢段時間，天后誕呢幾日26號玩啊 ！Last day 係26號啊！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睇。好啊，睇下會唔會再，我哋會唔會再嚟咧？睇下，好正啊呢度。拜拜。